廣東人由細食到大嘅白糖糕做法超級簡單啦，而家好少茶樓可以食得到㗎。跟住鄧師傅做，保證零翻車啊！材料就好簡單啫，200克嘅粘米粉，100克嘅糖，呢個甜度啱啱好㗎啦。350克嘅清水，攪勻咗佢先。嗱，隔一隔篩佢，咁樣食起身咧更加之細膩一啲啊！我開細火咧，慢慢咁樣隔水加熱一下，中途咧就要勤力一啲啊，要咁樣不停咁樣撩住佢。如果唔撩嘅話，佢入邊咧好容易就煮熟咗啊！下邊呢個大概持續10分鐘左右。嗱，搞到佢咁樣嚇，咁樣撩起身咧有啲阻力嚇，拉起身咧有少少似酸奶狀。而家呢個溫度都好高㗎，應該有成60度咁多㗎啦。我哋將佢攤到20到30度左右。嗱，再加入2.5克左右嘅酵母，20克嘅溫水，倒埋啲酵母水撈勻佢，滴幾滴青檸汁落去，食起身咧更加之唔會漏，而且咧去除酵母嘅味道啊！因為天氣熱啊，呢個我就醒發咗半個鐘，已經起晒泡泡啦。加翻幾滴油落去嚇，咁樣食起身咧更加之好食啦。嗱，個盤咧，我哋掃少少油落去先，咁樣冇咁容易黐盤啦。攪勻咗咧，我哋就可以倒去個盤度啦。嗱，咁我哋就可以蒸啦，蒸咗20分鐘就 OK 啦。軟韌帶啲爽口，有彈性，清甜又潤滑，半透明乳白色，仲有橫豎紋。呢個白糖糕就係咁樣啦，Q 彈又爽口，一啲都唔黐牙。就係細個時候嗰個味道啊！